大家咧嚟到照顧者大大聲啦。今日我哋咧會傾嘅題目咧係好多照顧者咧近日都會擔心嘅，就係你屋企嘅長者，佢無論咧有冇確診咧，跟住其實個康復啦，或者係喺個預防度咧都有啲擔心嘅。咁咧我哋就請咗物理治療師 Josh Lam 喺度啦，咁亦都有我哋咧兩位經驗豐富嘅照顧者 Eva 同埋 Maggie 喺度嘅。咁啊，我想問 Eva，你身邊有冇人中過啊？有啊，我媽媽都中咗，咁但係佢就好輕症啦，咁佢嗰個情況就比較理想，但係有啲老人家就差好多，即係佢哋唔肯食嘢啊，又多痰啊，又咳啊，即係轉咗陰之後都係好辛苦啊，好冇心機啊，比以前差咗好多，咁屋企人好擔心咯，咁都唔知點搞嘅，因為都好謝啊，即係個人都好謝下咁咯，係啊。Joshua，我諗你作為物理治療師咧，你近排都應該見到好多長者其實係確診之後個康復，通常會遇到啲咩困難㗎？咁最嚴重嗰班可能真係講緊佢喺醫院都有用氧氣啦，佢真係要治療。咁嗰啲出翻嚟，佢有兩樣嘢嘅。第一樣嘢可能係真係而家講緊新冠嘅嗰啲長期症狀或者啲後遺症啦。第二樣嘢就係佢其實住院期間，即係一般嘅老人家其實住得院內。佢都會因為少喐動，咁佢啲肌肉量少咗啦，佢啲骨頭會痛多咗啦，因為冇乜喐動啊嘛，所以其實呢兩樣嘢夾埋咧都會渣咗嘅。咁我哋講啲輕症先啦，即係嗰啲冇去到醫院啊，喺屋企啊，甚至乎有一啲咧係覺得自己根本冇乜病徵啊，咁啊過咗。但係唔係喎，之後原來手尾長喎。咁通常會有啲咩情況係即係發覺身體有問題咧？係比較多見到嗰個新冠長期症狀啦，我哋即係而家英文就叫 Long COVID 呢樣嘢啦。咁就包括咗氣促啦、咳嗽啦，咳可以係乾咳，可以係有痰嘅咳啦，好攰啦個人。咁有啲係啲痛症多咗啦。咁佢啲痛症有啲係甚至係去到好似啲神經痛，即係掂一掂都好似針吉啊、蟻咬啊嗰啲，其實比較難處理嘅。咁你哋聽得多會最擔心嘅就腦霧啦，因為我哋會見到後生嘅都話好似我集中唔到啊，咁希望一陣都討論下啦。咁另外其他常見啲嘅症狀，例如頭痛啊，可能有啲人有啲腸胃嘅唔舒服啊，咁都有好多因為而家講緊呢個新冠病已經係2年，佢哋而家講緊應該有200幾種症狀咯。咁但係即係我哋一般見嘅就依頭先所講嘅比較多咯。咁如果咧我哋講緊新冠長期症狀係講緊3個月都仲係講緊啱啱3個月之後先至叫做有長期新冠症狀。咁而家大約講緊仲有手尾即係長期症狀嘅人，大約係中咗招嘅10% 人。其實我哋而家需要嘅就係每一個人都真係坐定落嚟去睇翻自己有乜嘢症狀。其實我哋嘅病，如果從翻個檢測報告，你攞翻其實已經係好翻咗啊！即係你要相信自己個疾病係好翻咗。不過咧，可能我仲有少少所謂後遺症啦，或者咧個症未斷尾，係啦。不過咧，你要記住，今次呢個症未斷尾咧，比我哋以前傷風咳嘅未斷尾咧，可能嘅時間比較長。咁所以我哋要嘅咧就係要忍受多啲，忍耐多啲。咁我哋由最簡單，即係未必係最簡單，譬如由咳啦，即係話好似好耐都痰多咁樣。其實你要預計個後手尾要幾長咧？即係搞到嗰3個月半年，其實個肺其實個影響有幾大？譬如針對咳嗽呢件事情，我哋可以點樣改善咧？不如就用頭先個例子啦，有痰啦，好嘛？咁第一就係即係濕潤翻個喉嚨啦。咁我哋就飲翻啲檸檬啊、蜜糖啊嗰啲嘢啦。咁咧，我哋有一啲咳嘅方法咧，去令啲痰咳得出嚟舒服啲嘅。首先咧，我哋咧可以咧放鬆個人，擺隻手喺個肚腩度。咁咧，我哋吸氣、呼氣，感覺到咧自己個肚咧脹嘅。然後咧，我哋咧就索2啖大氣。吸啖大氣，呼氣，吸氣，呼氣。吸咗2啖大氣之後咧，我哋咧就細細聲講個何字，係啦，何翻20零30秒，細細力何。然後咧，我哋呢2下就好大力咁樣，咁咧我哋啲痰咧
就會由我哋嘅肺底好容易咧就上到我哋嘅氣管，再由我哋嘅氣管度咳出嚟。咁點解我哋話要用呢啲方法咧？因為如果我哋唔用啲有效嘅方法，然後死命爛命咁咳嘅話咧，我哋好容易整到我哋個氣管入邊咧有啲瘌或者痕咧，其實我哋咧就會好痕好想咳。咁但係我哋越咳得多咧，我哋嘅氣管咧就會收窄咗，咁其實又會咳得辛苦，又會嘻嘻聲。咁同埋咧，你咳得多、咳得犀利，長期咁咳咧，你嗰啲肋骨嗰啲神經線又會可能 irritate 咗，即係會敏感咗。咁到時咧，你越咳咧，或者索大氣咧，都會有啲神經痛，嗰啲係好辛苦嘅事。咁如果老人家本身係渣少少嘅，其實咁你可以瞓低，打側左右兩邊身，然後咧攞隻手好似一個兜兜咁，幫佢咧輕輕力拍下啲痰，喺個肺嘅位置度幫佢拍痰。咁咧有好多人話，我拍完佢都唔識咳，其實唔緊要㗎。你拍完之後咧，你就捉佢去行下路，喐下佢。咁咧佢喐佢嗰陣時咧，佢因為佢行路咧，佢又要唞大氣，咁咧佢就會刺激啲痰咧咳出嚟㗎啦。咁其實小朋友一樣㗎，即係我哋咧唔係個個小朋友咧喺醫院度做完拍痰咧，我哋要即刻抽佢痰。如果你攞條管去抽佢，阿媽就真係見到都驚啊！咁咧我哋有時咧拍完痰之後咧，我哋會即刻咧同佢玩下熬下佢，即係等佢瞓低起身，瞓低起身，喐佢兩下咧，啲痰喺佢個喉嚨度鬆一鬆咧，咁佢就會自己咳咯。Eva，譬如頭先講啊，譬如拍痰啊，佢行呢個方法，你估你用喺你啲朋友，即係佢哋有啲屋企人其實係情況，即係一路，我都一路病徵，係咯，一路有講嗰時，我都一路去諗緊得唔得咧？因為我有啲朋友個媽媽可能已經90幾歲，咁佢仲係長期臥床嗰啲咧。咁其實頭先講個方法咧，拍背脊嗰啲好似幫 BB 拍痰嗰種咧，我覺得有用嘅。但係咧好多時候咧，即係佢哋會棘咗喺中間咧。你話要行咧，佢哋坐輪椅啊，咪行唔到咯。咁我點算咧？即係點可以令到佢嗰嚿痰可以吐到出嚟咧？拍完痰嘅，你咪即刻坐佢起身，然後咧俾個口，俾啖暖水佢啷口咯。咁有時咧，我哋用下啲暖水去啷口咧，都會刺激佢容易想咳出嚟，或者刺激佢個喉濕啲咧，佢就容易將喉嚨嗰啲口水痰去褪出嚟咯。咁當然你話佢如果唔係好識咳嘅，咁當然個效果冇咁理想啦。但係我會覺得始終有做係比冇做好咯。或者其實始終你幫咗佢一部分嘅，起碼如果佢夜晚佢冇咁多痰棘住，佢瞓得好咗嘅，其實起碼 at least 都幫助咗佢睡眠，同埋佢第二朝夠精神嘅時間，起碼佢嘅飲食會好咗咯。所以我好想講，其實我哋每一個症狀，我哋幫佢少少，就希望佢一環扣一環，令佢復原得好啲咯。咁如果佢真係乾咳，例如話咁我哋頭先講過，我點解唔想佢咳得咁犀利咧？因為頭先我話越咳咧，條氣管就越窄啦，咁或者會咳傷嗰啲喉嚨，就越嚟越痕，就越想咳啦。咁我哋可以咧首先想咳嗰陣時，咁我哋第一樣嘢攞個手揞住嗰個口啦。咁咧啲空氣咧冇撞入去咁快咧，咁咧就會舒服咗啦。然後咧我哋就吞啖口水。咁我哋吞啖口水之後咧，我哋咧試下忍住，唔好索氣住，定一定住2秒鐘，然後咧就提自己，我哋咧應該唔會咳噶啦。其實呢個咩，即係呢個腦嘅提醒咧，就係其實去刺激翻自己嘅功能，要個人咧 shut down 翻，冷靜翻，呢個好緊要嘅。尤其是我哋有時咧咳到個人咧冇乜控制到自己咧，其實就好弊嘅。咁咧，跟住就係我哋細細力吸氣呼氣，細細力吸氣呼氣，到你覺得 OK 啦，咁咧我哋咧就放翻開隻手，然後慢慢吸氣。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幾好嘅方法。其實呢個係一定要你平時，如果你有喉嚨痕，你要練，你唔會去到好咳、好辛苦嗰陣時，我頭先講嗰啲你乜都唔記得㗎啦。如果佢真係例如佢你肯定聽得到佢嗰啲係咳係冇乜痰聲嘅，你留意下乜嘢刺激咗佢咯。例如會唔會係身邊有煙味啊？你煮餸嗰陣時嗰啲油煙好犀利啊！咁盡量避開嗰啲環境啦。咁而家夏天啦，好似我咁出街都着翻件有領嘅衫啦。咁你有啲咩事，你啲空氣唔好凍親條氣管，咁就唔好痕，咁就唔會喉嚨痕咁易氣管敏感啦。特別啲商場嗰啲冷氣會比較大。如果你帶佢飲茶，
坐得耐嘅，你又要小心啦。咁有啲人就會俾住啲百香果啊、百鮮果啊，佢含住啦，或者一啲咁唔該，你唔好揀啲太鹹嘅嘢，成日含住啦。咁跟住就等佢即係有啲嘢含住，等佢咧係啦，刺激佢啲口水出嚟。咁你又唔使成日俾住嘅，例如話，佢講點解好似想作咳喎？咁你咪俾少少佢含住，就算佢咳得好犀利，咁你可以擺嗰啲噴霧器啦，或者你擺杯暖水喺佢前面。咁當然你幫佢拎住啦，冇俾佢掂到啦。咁有少少濕嘅空氣俾佢聞翻5分鐘到，其實對佢條氣管亦都會舒暢咗咯。咁我覺得有啲被動，頭先我教嗰啲係一啲我哋例如當認知力好叻少少嘅長者啦，咁我哋社區都有都幾大部分嘅。咁我哋希望用一啲 active 啲嘅方法，即係佢可以自我管理到嘅方法啦。咁咧，另外一啲就好似頭先咁講，我哋嘅照顧者可以係用一啲好被動啲嘅方法啦，但係我覺得都係有效嘅。